買緊咩價錢？當時咧係600萬，而家剩翻幾套雙11做緊活動喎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綿綿啊。係啦，而家我哋今期咧嚟到呢個位置，古香古色，中式園林係嘛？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而家係華發苑子嘅大門口呢個位置，亦都係咧華發苑子中庭中間嘅位置。咁中間嘅位置咧，有一個水系喺高空望翻落嚟咧，好似個聚寶盆咁。係啦，今期咧我哋過嚟睇翻華發苑子啊。之前有關心過華發苑子嘅觀眾朋友都知道，佢呢邊啲別墅咧買緊咩價錢？當時咧係600萬，而家剩翻幾套雙11做緊活動喎。380平方，只需要480萬。我哋睇一睇。好啦，跟我哋過嚟，我哋而家行翻園林呢個地塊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有好多都已經係交付咗嘅，所以園林綠化呢一塊咧，而家我哋見得到嘅咧都係真實翻係咁樣嘅。咁我哋睇到咧物業嘅管理啦，同埋清潔啦，仲有我哋成個小區屋苑環境咧都係唔錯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帶你睇緊今期買緊個套480萬個套啦。咁呢個套屋咧，其實個位置咧就喺我哋跟我過嚟，就喺呢個位置，係啊，就呢個位置上咗鎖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再過翻去呢度就係呢一套。咁呢一套咧，因為咧佢係無批嘅，咁無批咧佢入翻入邊咧個院子入邊咧大概係120到150平方個花園啦。咁咧上面3層，地下2層，係啦。咁因為如果我哋睇無批咧，其實睇唔出咩感覺嘅。咁咧佢有一套係帶咗裝修嘅，咁裝修完之後做完之後咧係會係點咧？大家跟住我過嚟啦。咁我示範單位咧就喺而家呢邊呢個位置啦，松里喎。咁嚟到呢邊咧，我哋見到好多樹木，但係綿綿咧就對呢啲樹木比較熟悉。羅漢松，加有羅漢松呢世都唔使窮啊！你真係，跟我過嚟啦。示範單位咧就喺呢個位置。咁其實佢呢個位置咧，佢呢一個戶型同我哋啱先講個套480萬個戶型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裝修過咧同未裝修過咧就唔一樣嘅喎。咁你都大家都知道裝修咗咧就同一個靚女咁，化咗妝同唔化妝咁區別就會比較大啦。咁成個小區園林咧其實好好分析嘅，左右兩邊如果係條走廊咧，佢一排都係走廊，所以每棟別墅咧都係南向。南向之餘咧，佢仲排翻呢個順序咧，非常之好睇。所以我哋咁樣出到嚟之後咧，你出嚟咧好似一樹喺個小區度行嘅時候咧，好似啲森林咁嗰啲園景就會好舒服、好大自然嘅感覺啦。係啦，咁入翻嚟呢個示範單位啦，我之前咧有關注過華發苑子呢個觀眾朋友都睇過呢個示範單位嘅。係啦，咁我入嚟先從我哋嘅園林開始講起。咁其實咧呢度咧入大門之後咧，呢個係園林嚟嘅。咁入嚟呢邊咧，我哋佢改良咗個中空井。咁咧就為咗負1樓可以採光做到最大化啦，係啦。咁上面咧就係1樓啦，同埋2樓啦，同埋3樓嘅3層高。咁其實華發苑子咧，大家都睇過啦。佢覺得呢個距離咧喺斗門呢個位置近住黃楊河。咁其實嚟講，按地理位置咧，同埋我哋所講嘅風水學嚟講咧，佢都係比較好喎。佢北邊咧係對住嗰個黃楊山，前面對住黃楊河。咁咧，如果關注個別墅嚟講咧，我覺得睇完別墅，金灣睇別墅咧，可能大家都會對標就係睇保利天和啦。咁如果斗門呢邊咧睇別墅咧，我就覺得係睇華發苑子啦。好，入翻嚟呢邊啦，呢個佈局咧就係咁樣嘅。廳咧喺呢個位置做咗個中空廳，咁佢層高咧睇咗之後成6米幾嘅，而且兩邊咧都係以玻璃門去對接。所以咧，你坐喺呢個廳個感覺咧，就同大自然同埋你嘅小區園林呢一塊咧融合埋就喺一齊嘅。如果喺呢邊住，如果屋企小朋友咧喺園林呢邊玩咧，其實可以睇得住佢，睇得到佢，係啦。咁呢個園林咧設計咧係睇大家係中意點樣去改動佢喎。我哋先睇埋園林呢邊出邊啦，係啦，再嚟翻呢邊園林呢度啦，佢做咗個可以有吧台啦、BBQ 啦。咁仲有啲水系啦，咁呢個位置，其實呢個位置咁望落嚟咧，大概應該係有個780平方嘅，係啦。咁我再放翻入嚟睇翻1樓仲有啲咩配置？咁1樓咧，除咗有個餐廳、客廳，跟住咧廚房喺呢個位置。其實呢個廚房嚟講咧，唔算大咯，係啦。咁如果按照呢個別墅嚟講，我覺得住別墅咧，呢套別墅380方左右咧，我覺得係一家4口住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其實華發苑子最大嘅特點喺邊度？跟我過嚟，因為2樓3樓咧，其實就可以改1間房同2間房啦。咁我哋冇必要去放大2樓3樓，我哋就睇負1、負2，俾佢哋感覺唔一樣。因為我入到嚟之後咧，我覺得苑子呢度咧地下負1、負2先係佢嘅精華。係啦，咁我負1樓嚟到呢邊咧，呢個樓梯位同埋電梯位，咁過嚟呢邊啦，我哋做咗個房間。
咁呢個房間咧，其實改動之餘咧，就俾大家去點樣去設計都得。你諗下，我住喺呢度，用咗出邊個採光井，個光線咧從一樓呢邊一下射翻落嚟，其實咧雨水同埋陽光都會喺我哋面前嘅。咁仲有就係佢呢個負一咧，俾我個感受咧就會好特別，因為咧佢就會成同一個花園啊。我哋入嚟間屋個花園幾大，佢都利用晒。嗱呢邊咧就啱先我哋入嚟嗰個一樓嘅時候，嗰個花園個採光井。咁其實我哋負一咧，其實就相當於用晒我哋嘅院子有幾大，佢就有幾大啦。係啦，咁呢邊咧佢都做咗一個叫做書吧啦，所以呢度咧我覺得可以改成一個主人房。係啦，如果中意飲茶、琴棋書畫個觀眾朋友咧，嗰邊住人，呢邊咧做自己愛好嘅嘢，係啦。咁咧仲有我哋過翻嚟睇翻我哋負二層。咁負二層咧，我哋睇咗落嚟咧，其實負二層咧俾我感覺咧係仲好啊，即係仲舒服啊。我好少見到嗰啲別墅咧，負一落負二俾我感覺好舒服。嗱呢個負二咧落到嚟樓梯位呢度咧，佢都做咗個中空喎。咁呢度咧就做接待室啦，中空咧佢係以負一負二嘅中空，所以成個咧佢冇乜壓迫感，好低，唔會話俾人感覺壓迫感好犀利。係啦，再嚟翻呢邊啦。咁呢個負二咧，佢過翻嚟呢個位置咧，就相當於啱先我哋喺一樓咧出邊個院子嗰個位置啊，即係做咗個吧台嘅位置。咁呢一塊咧做晒一個喺負二層做咗呢度。咁呢度咧我哋去做個影視廳啦，仲有中意自己嘅愛好打桌球啦，仲有麻雀室啦。仲有我哋屋企，如果夫人中意去練瑜伽啦，其實呢個位置咧都可以用晒接待朋友同埋自己愛好嘅嘢擺呢邊。係啦，咁好多人都會問，車位喺邊度啦？好啦，咁車位跟我嚟，買別墅肯定有車位嘅，走唔甩嘅。咁呢個車位咧，佢買別墅咧送2個位置去俾擺車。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車位啦。好啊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其實我覺得就係我哋男人夢寐以求想要嘅嘢。我哋自己去擺兩台小車啦。呢度一台，呢度一台，仲有自己個愛好。如果我每日翻到嚟對車有夢想嘅男人咧，自己嘅車都會自己想動手整一整佢，改一改佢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就如果俾到我哋嚟講咧，我就會好中意自己嘅車翻去呢邊，想要整下佢啊，洗下佢啊，抹下佢啊，或者改良下佢啊。其實呢個位置咧就相當我哋嘅工作室啦。係啦，咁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嘅2樓呢邊個情況，因為呢度大門嚟嘅，到時入翻嚟先入翻我哋屋企。咁除咗呢邊咧，佢有呢度2樓咧都改咗個衣帽間啦，同埋一個叫做洗衣房。呢個其實佢改咗係叫做一個工人房嚟嘅。咁工人房住喺呢邊負二，咁就對於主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唔算影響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翻去樓上啦。咁樓上呢邊跟住我哋視頻一直行翻上去，咁似我哋感受個 lift。呢度咧，因為佢 lift 位同埋樓梯位都做晒，係啦。咁 lift 位咧呢邊咧就可以地下貨到負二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升到去3樓啦個高度。咁呢個 lift 位其實唔算細嘅。咁我哋同埋攝影師啊，同埋我哋啦，咁一齊行入去感受呢個 lift。咁其實呢個 lift 咧，其實佢速度咧亦都係唔算，我覺得唔算快，因為你私人用 lift 唔使太快。係啦，咁我哋再過翻嚟呢邊，我哋直接上到去最高個層啦，3樓啦，係啦。咁3樓呢個 lift 咧，按照我嚟講咧，大概可以容納到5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 lift 位咧直接上到3樓啦。咁3樓呢邊咧有個樓梯咧，都係上翻去我哋嘅最高個層嘅頂樓嘅位置啦。係啦，3樓先嚟到。哇，3樓呢度咧就開發商呢邊咧就改咗個主人房嚟嘅。咁啦，嗱呢個3樓咧呢度咧做咗個南北通嗰間房。咁視野咧高咗嚟講咧，我哋睇翻我哋周邊嘅環境。係啦，呢套房咧，因為佢啱啱咧喺大門呢邊入嚟，個聚寶盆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個眼下邊呢個位置。咁我哋睇翻而家成個院子個屋頂啦，其實就係啲我哋所講嗰啲古代嗰種咁嘅建築風格咯，有角有稜有角啦，係啦。咁再望翻去我哋南邊個景觀啦，嗱南邊個景觀呢邊咧就望翻落去黃楊河嘅位置嚟嘅。其實我哋每棟別墅個顏色同埋色調外觀咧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呢啲先係似古代加現代風格嗰種模式。係啦，呢度3樓就做咗一間房。咁呢度一間房咧，佢就隔離呢邊呢個位置啊，做咗個套間啦。咁浴缸啦，同埋馬桶啦，同埋企缸都有個位置嘅。咁其實咁樣設計，其實我覺得係好合理咯，好合理。好啦，咁再過翻呢邊咧，就係呢度個衣帽間。咁衣帽間出邊呢邊咧，佢哋有個露台啦。咁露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點解喺3樓做主人房咧？好多私人嘅空間咧。如果唔想影響到2樓啊，或者唔想俾1樓啲電視啊、噪音影響，我住喺呢邊咧，就自己喺度
賞月光啊，或者燒個烤啊，抽個煙啊，其實主人房喺呢度幾唔錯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期咧點解會介紹華發遠展呢個別墅咧？因為佢雙11呢個期間係做咗個活動，前期咧呢一排可以同大家講，要呢個價600萬嘅價錢先去買套別墅。咁而家咧華發遠展咧雙11呢邊咧480萬，就係攞低一套380方，上面地下3層、地下2層嘅別墅啦。係啦，有關注如果想了解華發遠展呢個別墅，咁我覺得可以值得推介俾各位觀眾嘅。其實我哋覺得就因為而家480萬係好抵啊，好抵可以買到。好啦，咁呢期咧我哋介紹到呢度啦。咁下一期有好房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